好，咁大家好啦，咁我就係負責依部 Laser 機嘅sales 同事，咁就 Heaven 係啦 ，KI Medical 嘅。咁依部 Laser 機咧就係 Helium Laser 係啦 ，Magneto， 咁就係最新嘅 version 嚟㗎啦，係啦。咁今日就首先會同大家講下佢成個嘅 operation 啦，後邊、前邊裏邊嘅 system 嘅操作啦，同埋laser fiber 啦，係啦，sterilization 都會講到嘅。咁最後可能真係 touch wood， 或者有一啲warning 嘅情況，去點樣 handle 啦，係啦，大概就係呢幾個部分。好，咁首先就講一講部機先。嗱，我轉部機後邊個 pat 位俾大家望一望先。嗱，咁首先咧要開着成部機咧，我哋有個 checklist 嘅，咁要有4樣嘢，係啦，一定要有齊呢4樣嘢咧先可以開機嘅。咁首先第一個電源線啦，係啦，一定要插住㗎啦，都唔使喐佢㗎啦，係啦。跟住第二個 remote interlock 都係插住㗎啦，唔使喐佢嘅。係啦，冇咩特別都唔使拎佢出嚟，係啦。咁最緊要後邊要有齊呢2樣嘢，其他都唔使，都唔使去喐嘅。係啦，make sure有呢樣嘢啦。跟住後邊就係咁多啦。好，跟住前面嘅話，你會見到第3樣嘢鎖匙，係啦，鎖匙一定要有啦。同埋第4樣嘢pedal， 係啦，總共有齊呢4樣嘢咧，咁就可以開機㗎啦。咁而家已經插咗電源㗎啦。咁前面開機嘅話，嗱有種情況咧，係啦，你會發現扭上嚟冇燈着，冇反應，係啦，你點扭都冇反應嘅。發現點解咧？就係話前邊有一個緊急掣，有好多時候咧可能唔小心咧個緊急掣撳咗入去嘅，所以你點樣拍都開唔到機。所以咧我哋要每次開機之前要 check 翻個緊急掣有冇拍落去。如果拍咗落去嘅話，輕輕扭彈翻出嚟，嗱咁就開到機㗎啦。你見到就着咗燈㗎啦。係啦，咁而家開機嘅狀態咧，記得鎖匙係向上扭啦，係得2個方向嘅啫，打橫同埋打直，係啦，打橫就熄機，打直而家打直就開機，係啦。我哋呢部 Helium Laser 咧個 wavelength 咧一定係2100，係啦2100，就唔會話2101，又都唔會2099咁樣，係唔會嘅，一定係2100。所以咧，麻煩貼 warning sign 嗰陣時候咧，就 make sure 唔好貼錯，係啦，一定係我哋 Helium 呢部 Helium Laser 就係2100嘅，係啦，就咁多。咁另外咧，我哋呢個 OD 咧要見到大過3，即係話個意思就係話咧，我哋 safety 上面咧，我哋嘅 safety goggles 咧個 orbital density 咧要有3或者以上嘅，係啦。咁基本上咧，你見到咧，我哋呢個眼鏡咧都比較深色，係啦，即係佢嘅 density 都比較大，即係話大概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可以將個laser 嘅嗰個傷害咧減至10萬分之一。咁其實基本上你戴呢副眼鏡咧就已經足夠，即係好安全㗎啦，已經係。另外咧，可能有其他 laser 咧，唔單止係2100啦，可能有用 Thulium 嘅1940，係啦，咁呢個眼鏡都 OK 嘅。都可以頂到晒，因為佢係 OD5啊，係啊，即係話已經10萬分之一已經係好安全嘅，係啦。咁呢個就係眼鏡同埋個 warning 啦，係啦，千祈唔好掛錯啦，係啦。好，咁開機之後咧，你會直接進入一個 preset 嘅畫面嘅，係啦。咁我見到我哋最常用係咩啊？啲 Nipple 打石啦 ，BPH 啦，做 whole lab 啦，係啦。咁然後仲會有啲 preset， 如果 set 咗咁就要 low preset 啦，或者 manual 啦。嗱，咁假設我哋今日做個 case 係打石先，咁就撳 nipple twist， 係啦，咁就揀翻有唔同嘅功能啦，係啦，咁好，依個位咧就要講下呢個 foot pedal 啦。咁而家開咗機之後咧，我哋要 connect 翻個 foot pedal 嘅。咁 connect 個位咧就係喺下邊嘅，係啦。可能要烏低身少少去做翻，係啦，插咗入去之後咧，扭翻實佢，扭翻實就得㗎啦，係啦，咁啊 connect 好咗啦，係啦，咁每一次都要 connect， 同埋用完之後咧，我哋都會 recommend 咧係拆咗扭翻出嚟嘅，係啦，好，咁跟住就揀翻自己想要嘅 preset 啦，左右兩邊，咁我揀 OK 啦，咁就會入咗呢個operation 嘅 panel 啦。咁然後咧，佢黃色咧對照住，就係左邊就係黃色，右邊就係藍色，係啦。咁然後 OK，個 setting 要點樣 set 咧？好簡單嘅啫，基本上就係你會見到有能量啦，同埋 hertz。咁兩個
數值相乘咧，就會係用咗幾多 watt 嘅 power 㗎啦，係啦，就係咁簡單。咁有時候可能 Doctor 佢話比如話黃色呢邊想校高啲嘅，個 energy 校去1咁樣，咁而家0.7嘛，咁就撳一撳能量上下調節，係啦，咁校去1撳上邊咯，就1啦，係啦 ，Hertz 都係一樣嘅啫，係啦，都係上下調節，係啦，比如話 Hertz 我想校到20嘅，係啦，咁就20咯。另外一邊都係一樣嘅啫，都係同樣嘅教法，係啦，就係咁多啦。OK， 咁喺未插條 fiber 入去之前咧，都有啲嘢可以講下嘅，就係話你會見到下邊有4個位嘅，咁就係首先右上角啦，右上角呢度咧就係有個鐘仔，撳入去咧，你會見到佢 record 晒以前所有每一次有踩掣計一次嘅 record 係啦，即係寫一次 laser 嘅 record 咁樣啦，係啦，計有踩掣啊，即係你插咗入去冇踩掣佢都唔會計嘅，係啦，咁就都全部 record 晒喺裏邊㗎啦，射咗幾耐，用咗幾多焦，係啦，呢就做呢個 connect fiber 啦。喺 connect fiber 之前咧都可以講一講，咁因為咧你哋呢邊咧通常係用開200。即係比較幼少少嘅 fiber， 咁其實咧相對於可能50啊，即係話粗啲嘅 fiber 咧，佢處理上面係要小心少少，因為佢比較幼咧，佢受傷嘅機會都會大啲嘅，係咯，即係話因為佢比較幼身啲啊嘛，係啦，所以都小心啲去處理啦。同埋每次焗嗰陣時候咧，我哋都會 recommend 咧係冚翻實個頭嘅，係啦，冚翻實個蓋，要冚翻實去焗啦，係啦。另外同埋去處理個 fiber 嗰陣時候咧，個圈咧 make sure 唔好太細，係啦，唔好夾硬去扯佢，千祈唔好，係啦，咁樣裏邊咧會有即係會有好多 cracking 嘅，咁樣去處理嘅話，尤其是係呢邊係用多 reusable 啊嘛，係啦，咁啊特別去處理啦。咁當然 single use 嘅話咧 ，single use 嘅 fiber 就當然絕對 make sure 到佢嘅 quality 係一定係 well prepared 啦，係啦，就冇問題。不過如果 reusable 就要小心啲去處理咯，係啦。好，咁假設而家我哋就去準備做手術啦，咁就 connect 個 fiber。咁然後你見到前面有個 detector 嘅，嗱，你可以唔使掂佢，佢都會自己打開，就係俾佢有個 sensor 喺度 detect 啦。或者你都可以手動，比如話個冚埋嘅，手動拎開佢咯，係啦。咁然後插入去，順時針扭，攞10至12個圈啦，係啊。或者你自己睇手感 feel 到，咦棘實咗，嗱 connect fiber 冇咗。係啦，咁就 OK 㗎啦。然後個燈都變咗顏色嘅，你會見到。好，然後再講講插完 fiber 之後咧，你會見到啲咩？下邊個 panel 咧插咗 fiber 之後咧，你會好清晰咁樣見到咧，左上角會有個 fiber detail 嘅，係啊，可能有啲細啊。咁佢上面就會顯示咗呢個 fiber 佢係咩 size 啦。咁呢條就係272啦。然後 use 用咗幾多次啦？咁你見到而家係980啦，即係用咗9次，係啦。咁我哋點樣計 count 一次咧？你見到我而家插咗入去咧，佢都係未 count 嘅，係啦。所以你可以 feel 去插入去，同埋去或者去試佢 AM 邊咧，都係冇問題嘅，都唔會 count 一次嘅。好，另外喺開始做手術之前咧，我哋都可以 check 多一樣嘢。就係睇佢右下角呢個 AM 邊呢度，係啦，撳入去啦。咁你會見到可以上左右調節嘅，係啦，你見到個 AM 邊個強度。咁然後咧，我哋都可以校到0嘅，係啦，咁就冇咗啦，嗱就冇咗啦。咁我哋通常就10或者20啦，係啦。好，咁 OK，fiber ready 咗，咁我哋開始做手術要撳咩地方咧？咁你見到我哋而家個狀態咧係 standby 嘅，咁我哋要撳 ready 咗佢，咁佢咧會出幾個 notice 嘅，我哋一個睇，第一個 notice 就同你講翻有你而家用緊係咩 fiber 啦 ，OK， 戴翻眼鏡啦 ，OK， 聽到佢會嘟嘟嘟幾聲。係啦，嗱咁樣就 ready 咗㗎啦，係啦，成個 laser 就 ready 咗㗎啦。OK， 好，咁當手術做到一半或者手術完成嗰陣時候，Doctor 佢話想 standby，
咁我哋好簡單 stand by， 咁就 stand by 咗㗎啦，係啦，就踩唔到掣㗎啦，嗱就射唔到 laser 㗎啦，係啦，咁啊 ready 又 ready 翻，都唔使等，都唔使等㗎啦。有一樣嘢注意翻就係話，比如話 Doctor 喺 ready 緊嘅時候去做緊手術啦，佢想校個 parameter， 我哋係唔使撳 stand by， 我哋直接可以去校嘅，係啦。嗱，你見到係直接可以校，唔使撳翻出去 stand by 嘅，係啦，左右都係嘅。除非 Doctor 佢話想要我要轉另一個 mode， 我唔要 magneto， 我要sorry， 我要轉，等陣啊，我要轉可能virtual basket 啦，係啦。咁樣咧，佢就轉咗 mode 嘅話，佢就會彈翻出去 stand by， 係啦。咁啊，再撳翻 ready， 係啦。咁一般情況下，你唔轉 mode， 淨係轉個個能啊或者 hertz 嘅 parameter 嘅話，佢係唔使 stand by 嘅，都喺 ready 嘅情況下都可以直接撳嘅，係啦。好，而家 stand by 翻先。OK， 咁喺手術嘅過程中啦，萬一真係 touch wood 發生咗一啲意外，比如話佢正常 laser 嘅時候咧。啲聲係好正常嘅，有啲咩聲係唔正常咧？比如你聽到偶爾有幾下啪啪聲，好清脆嘅啪啪聲，係啦。咁或者你見到佢有啲 warning 閃過，或者係彈咗出嚟嘅話咧，都唔使緊張嘅，係啦。咁啊，第一情況首先保持冷靜先啦。可以個處理方法咧就係話，通常啪啪聲咧就係佢 backfire，係啦。咁可以，我會建議姑娘可以摸摸條 fibre。睇下依個位咧，通常呢個金屬位咧係唔會有熱力嘅，係啦，即係正常嘅溫度啦，係啦。但如果佢有啪啪聲，有 backfire 嘅話，佢呢度會好興嘅，你會 feel 到係又未至於辣手，不過會 feel 到好明顯嘅會有熱嘅感覺啦。咁呢個時候咧，第一件事即刻 stand by， 跟住換一條 fibre。係啦，去做手術，因為有時候咧都可能佢踩掣 feel 到話呢度冇出 warning， 但又見到好似冇能量出到喎，係啦，咩事咧？咁樣可以摸一摸條 fibre 睇下佢有冇興先，或者有冇啲真係有啲怪聲係啦，係出現咗，真係有怪聲或者係射唔出能量，或者甚至乎係啲 warning 出現得好頻密啦，咁就換一條 fibre， 然後去做繼續去做呢個手術咯，係啦，就咁樣去解決啦。咁另外咧，事後嘅話咧，都可以檢查翻個護心鏡有冇花到嘅，係啦，個 bar shield 有冇花到。咁呢個我哋就稍後再講。好，仲有啲咩咧？係啦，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同埋咧，其實咧有時候咧，除咗啪啪聲、backfire 嘅聲，都會有啲框聲嘅，即係可能會有框咗一下，佢呢度閃咗個 low energy， 佢冇彈 warning。又或者佢又彈咗個 warning 出嚟咧，其實都係一個好正常嘅 fluctuation， 係啦，因為 laser 咧佢係因為我哋都係攞電去射啲 laser 出嚟噶嘛，咁啲電咧其實佢係 fluctuate 嘅，所以有時候咧佢 detect 到裏邊個 sensor detect 到個 laser 嘅 energy 有啲波動嘅時候，好似可能射1000次1000次，佢有一次跌咗落去嘅，咁佢都會出嘅。係因為佢好 sensible 嘅，咁都其實 OK 嘅，唔影響個即係唔影響個使用嘅，係啦。除非真係個啪啪聲個問題同一個手術裏邊出現咗好多次，同埋Doctor 真係 feel 到好似真係冇能量出到喎，都冇 energy， 都粒石打極都係唔喐喎，係啦，呢啲情況咧先會換條 fibre 咯，係啦。好。OK， 咁假設而家做完手術啦，咁我哋要換掹翻條 fibre 啦，同樣地將條 fibre 逆時針扭翻出嚟，你會見到 unconnect 噶啦。好，然後扣翻好佢啦。好，跟住熄機嘅話好簡單，都係撳翻右下角一個掣，然後撳 OK 就熄機嘅啦，係啦，就係咁簡單。好，咁另外講一講隔離呢個護心鏡。咁其實咧，一般情況下咧，我都唔建議大家咧咁經常咁拎出嚟望一望佢啊，或者係扭一扭，即係經常去扭佢出嚟嘅，因為咧佢都係其實冇咩事都唔使扭佢出嚟嘅，係啦。但係都講埋啦，係啦。
咁啊真係聽到啪啪聲，好清脆嘅聲。咁之後咧可以呢個蓋就咁掀出嚟啦，佢有個磁石嘅，係啦。咁啊都係順時針扭啊。sorry 逆時針係啦。好，咁正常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係好乾淨嘅，冇一啲印記，冇一啲傷痕嘅，好靚仔，因為冇 backfire 出現嘛，都呢個係一個最正常、最 perfect 嘅狀態咯，係啦，證明部機都冇事，係啦，咩事都冇。咁萬一真係見到，如果上邊出現咗一點點，係啦，好明顯嘅印記，白色印記嘅話，其實就即係反映咗啱先可能條 fiber，因為可能裏邊真係有太多 cracking 啦，係啦，啲 laser 咧就 backfire 咗。咁佢呢個護心鏡咧都係為防止個 laser 去 backfire，所以保護部機嘅啫，係啦，佢嘅作用。所以就如果有印記嘅話，就記得可以換咗佢啦。咁我哋會有士啤嘅護心鏡喺度，咁而家仲有一塊嘅，係啦。咁同埋我哋之後 PM 嘅同事咧去 check 機嗰陣時候咧，其實都會 check 埋㗎啦。所以其實如果冇特別意外發生咧，都唔使拎佢出嚟 check 㗎啦，係啦，就係咁樣咯。好，咁而家就扭翻入去啦。好，撳翻佢。好，基本上成部機嘅 setting 就係咁樣啦。唔該晒大家。